Man, what the fuck? What the fuck am I doing? You is gonna be my love。佢話整啲 spaghetti 要整8分鐘喎，瞓緊啦。應該夠多水，好撚多水，夠多水。Look at my water。OK，依家我屌，我做乜鳩啊？乜嘢？咩啊？仆街！屌嚿木咧，揾翻呢個嘅，唔係有嚿木嘅咩？爛咗，我揾到。Yeah， wood。That's what I'm talking about, man。咩啊？哇！件似嗰啲巫婆咧係咪？OK，我哋可以開抽油煙機，點樣樣開嘅？哦，其實未計時8分鐘，屌你！幫我計時8分鐘，快啲啊！唔使計時住，房夠啦，都未滾啲水，屌你老母！乜鬼啊？咪係咯，叫佢落牛油，我有植物牛油。啊，唔係，屌我都未切啲 bacon，切 bacon 啫，點樣約人切？唔係切睇下好玩啲。咁切得唔會嘅張，我好撚勁嘅。我屌，爭啲成個把咗，好危險啊！呢啲好驚喎，唔會，好簡單嘅，屌切嘢啫嘛，我好少切嘢嘅。啊 shit！你睇切點樣啊？我點樣影住啊？戇鳩嘅，我好少切嘢喎，真係。冇喐唔喐，哇！我都未洗手。咩啊？關我咩事？
啊！你話唔係話一份唔夠嘅咩？悲乾，悲乾。你記得幫我錄住，我要 post story 嘅。哇，得，OK。唔要啊，唔好玩你咁樣。咁咪有啦。哇，咩啊？冇啊，好似太多啊！屌，你啱啱話好啱啱好嘅，我隻貓一望鳩住我，最好咪倒走啲咯，唔緊要。你睇等先嚟上，嗱叫咩啦？咁咪有啊，嚟啊，牛逼。啊！哇！次之後寫字，悲乾。K 未啊？攞牛油炒 bacon，要切蒜喎，屌你老母！有冇蒜？有蒜，耶、有蒜啊！但係我呢度切肉噶，唔驚，等我煮熟嘅係咪？切，咁你切幾多嚿啊？你幾多嚿蒜？吓？佢好少嘅喎，只要唔中意蒜頭，拜拜。咁多係咪？拜拜，這樣切，係咪啊？哇！成個餐啲飯，哇！屌你老母！嗯，跟住切皮點解唔記得啊？Yes, look at this。記得幫我錄片啊，John。嚇！我去 po IG，咁佢就可以讚我。唔係 HOI，冇人幫你錄。做做，我屌你！你個閪喎！哇，好撚大嚿啊！仲使咩壓嘢嘅？真係要錄啊！乜撚嘢嚟啊？屌！你有乜唔好笑？唔識煮嘢食，好撚大嚿啊啲蒜頭。你咁樣係你切開佢算。誒，等陣先。好撚醜啊！
唔係啊，好油啊其實。快啲煮嘢多。哇！唔記得係咪話一隻手咁樣箍住咁樣係夠嘅？能爆成隻嗨嗨咁。應該。哇 ！Chef，喂，計時8分鐘啊，快啲啊！喂，等陣先，計啊！戇鳩，我乜嘢都未擺，我喺度開火。好戇鳩啊！咩啊？我唔想食咁多蒜得唔得？切完之後等樣乜撚嘢嚟㗎真係？我喺度整緊啲乜嘢？咩啊？見到哦，聽到好快，屌你老母臭閪！咁樣一大一細啲蒜頭，俾人鬧，哇細得咗好多。That's a win。係咪應該細火啲？應該。咁多啲 bacon 嘅嘢食，跟住落牛油，就算落油算佢花生油，會好唔夾嘅。咩啊？冇咁高級。我屌你老母，好戇鳩，乜鳩都冇入邊。有啦，係咪爆炸咁樣？其實我驚我啲屌炒 bacon，屌你老母！炒 bacon 啊各位，咩啊？點解？係抽煙啲，呢個時候開。啊，聽唔聽到？係咪好撚嘈？哇！聽到啲字字聲，屌你老母！整埋呢啲落去，抌落去嘅。乜鬼啊？睇下先。
一個蒜頭皮喺入邊啊！仆街，睇條片先。唔係佢要抌埋啲蒜頭入去炒跟住。跟住而家先抌呢個，咁我跟佢啦。我抌啲蒜頭啦，你咪收皮啊！先上嚟。OK，8分鐘過，你有冇幫我計時嘅？等先。我冇啊，我屌！你計啊嘛。有個飛咗出嚟。唔知啊，我都冇睇。你倒啲 cream cheese 落去。啊，唔係喎，要倒啲 pasta water 落去先啊。no，水啫嘛，水啊水啊，唔得。戇鳩咩事啊？好似唔應該係咁嘅。我見呢啲蒜頭已經黑鳩咗，黑撚咗啦。食嗰啲先，冷靜。等陣要到嗰陣。乜撚嘢嚟㗎？我屌，我好撚核突啊！等陣先啦。你想食啲黑色蒜頭咩？我啲 cheese 要出嚟啦。點樣開嘅啲 cheese？仆街！8分鐘過咗同我講喎。咩啊？屌你老母！佢倒咗好撚多芝士入去。Shut the fuck up！睇下條片先，睇下條片先，睇下條片先。我相信撈埋一齊之後就好食嘅。佢撈好少芝士啊！仆街！哇，好似水咁喎，點算？變咗湯麵喎！我加煲水做乜嘢啊？冇啊，聽唔到。唔驚唔驚唔驚。啊，好似醬咁啊！而家 OK OK。又好生多啲先。有冇鉗啊？冇鉗喎！仆街啊！有鉗有鉗。鐵鉗嚟嘅，屌你老母！What the fuck？有啲跌咗去唔緊要啊。
好撚多面啊！仆街！仲話要兜幾耐？點解滅咗火嘅屌你？因為睇我攞字 O K 嘅，除如果你無視嗰啲黑色選項，唔明啊！唉屌你收聲先，幾多條先？睇下熟鳩我未？哦，完全未鳩熟嘅。唔夠，唔知係咪冇味，唔係又唔係冇味嘅，可以再重啲。咩啊？唔係好嘅。黑胡椒啊，黑胡椒，我有黑胡椒，定係胡椒鹽啊？Yeah，come on！你話求其啊嘛，係咁噶啦。OK 啦，我睇可能加埋 XO 醬添。你應該過嚟，等我炸鳩咗成個廚房點算？俾我上先，yeah，that's right，yeah，hello。咁啊開 cam，佢唔俾我開 cam，講真。OK 啊。Hello，好似搞掂。咩啊？啱啱好啦，我以為。邊個走咗？屌你咯，平時 OK 啦，平時淨係切洋葱嘅啫。呢個笑咩？其實應該唔使炒咁耐。好撚多啊！屌，煮咁撚多做乜柒啊？
屌你老母孫兆明，仆街啊！啲黑色蒜頭真係好核突。好核突！你點倒出嚟之後，等陣先啦，倒緊啦，忙緊啦，仲有啲 bacon 咁落嚟。OK，係，搞掂啦。OK 嘅，只不過要收拾好戇鳩。飯飯，咁你都唔可以抌晒啲嘢俾佢。幾好食其實，下次唔咁戇鳩嘅話，應該 OK 嘅。嗱，咁我而家知道啲蒜頭好鳩容易燶，下次唔鳩加蒜頭。我屌，仲有幾篤麵喺入邊，是但啦是但。試下呢啲熟唔熟先。熟喎呢啲，唔好嘥喎，借埋佢先。乜鳩？加一陣。有條乾咗喎，呢樣嘢喺個籠入邊，你睇下面啦，你過嚟啦。唔錯喎，真係。睇下冇乜醬色。我之前講嘅話要煮俾 H 食喎，煮俾 H 食啊。